冇咁嚴重啊，生咗好多新嘅頭髮出嚟。但我個人經驗就生咗好多頭髮出嚟啦。咁啊，我身邊嘅朋友都同我講話冇咁光啊，冇咁多頭，即係見到頭皮咯。我有啲 friend 話：哇，你多咗咁多！今朝一起身，我個 friend 話：哇，你多咗好多啊！咁一起身未梳頭啦，都有啲凌亂。咁啊，佢話都真係多咗好多。呢個唔係我叫佢咁講，係佢真係見到嘅時候即係嘅感覺嚟嘅。佢見到嘛，佢其實見得比我仲犀利啊！因為我照鏡我先見到嘛，但係佢係好直接見到頭髮多與少，騎住咗。咁呢把梳好舒服嘅，梳得好似箍水咁。我之前有啲大力，我覺得要細力啲，係啦。因為佢呢一支咧，佢呢啲咧係會喐㗎，你哋見到係會喐㗎。咁所以咧，佢係會滾嘅。如果啲精華喺裏邊嘅咧，佢會透過呢粒珠咁樣滾出嚟，咁樣就會均勻啲咯。我側邊生得冇頭頂咁快，側邊都開始生㗎啦。我見到有啲幼嘅頭髮出咗嚟，咁頭頂就快好多，頭頂就生咗好多頭髮出嚟。我自己個人經驗係咁啦。咁但係因為我都好勤力，每一日早晚做嘅，每一日早晚搽嘅，即係我冇偷懶嘅。除非我用完精華，即係屋企冇存貨要等，咁嗰啲冇得講。但係我都盡量避免，即係 keep 住有精華喺屋企。去旅行我都要帶住。咁樣慢慢咁樣輕輕地貼頭皮咁樣滾，咁佢嗰個精華就會透過嗰啲齒輪咧，嗰啲滾輪咁樣咧滾去到頭皮，咁同時都可以按到摩咯。咁我好 keep 住每一日，幾乎每一日都係早晚2次嘅，即係1日2次咁早晚。咁如果你趕住要返工嘅話，咁你就梳2下頭，之後咁樣滾個頭咯。咁我一拍攝就會耐啲慢啲啦。咁但係當然你要返工，你就當刷完牙、洗完面，咁就開始滾個頭咯，搽個頭皮。最主要係個頭皮啊，頭髮好唔好都係因為個頭皮好唔好嘅啫，吸唔吸收到營養啊？如果吸收唔到，其實你搞幾多嘢喺個頭髮上面，其實都冇乜用。我哋呢啲即係真係都花咗好多唔少冤枉錢喺個頭髮度㗎。咁佢有呢個精華，佢有人參、有苦參、有芝麻、有薑嘅提取物。